琴日涼咗，今日都涼。涼咗，出門口有啲凍嘅，跟住上到嚟梗係大汗揼細汗啦。今個禮拜真係，唉，May Day May Month 真係救命！多嘢做到不得了。早晨。所以今日我都要早啲返工，唉。我撤退啦，拜拜，聽日見。星期三四落雨啊，小心啊！唉，我唔止上個落雨啊，為咗打風啦，好唔好啊？又話個風打到應。早晨啊！啊，唔係啦，兩轉夠啦。啊！突然間咁講，不如7月冇咁忙嗰陣時3轉啦。唉，琴日全部食晒澱粉質，真係諗起都驚。哦，啲芝士炸，我有公有乸，唔怪得咁開心啊！唱到。而家越嚟越多人用華為鴻蒙，即係佢自己都逼自己用啊嘛。你 XP 可能一跳返工啦，叔叔，可能一跳就跳上鴻蒙。早晨，過一過啊！哦，咁我過啊。咁驚嗰啲鴻蒙要我用啊！唉，大佬，我真係唔掂，唔好搞我。最近呢，揾翻 Blue Jeans
啲嘢嚟聽啦，因為真係低潮咧打逆境波，即係人到某個年紀就成日都係打逆境波，咁啊所以都要聽下啲歌支持下自己啊咁樣，即係 Blue Jeans 真係對我人生真係好大支持，即係每揾翻晒佢哋啲資料啊，原來佢哋夠成4個人，仲有個鬼佬喎，咁原來出道咗好耐好耐㗎啦，咁啊即係咩歌都唔講啊，但係好多首都係 OK， 即係你係搞到可以即係一個精神上嘅食糧支持啦。幾十年啊，30-40年嘅後都係聽翻都係 OK。咁啊，星期六啊，太咗要翻工啊！我啊同個仔女啊單打獨鬥啦，女好啲嘅，仔啊麻煩。一係考呈分試嘅，又唔係好溫書，一嚟又早餐，又跟住早餐又話之後又話唔夠飽，又麥當勞，好在有姐姐賣。如果唔係又係煩，咁跟住食完麥當勞，唉，咁差唔多10點啊9點幾，咁啊喂，做嘢啦，又唔肯做，又要打一鑊先，真心打一鑊。打咗一鑊先可以，溫書溫個半鐘，跟住又 Canadian pizza， 一日就係買飯盒買到黑，救命！唉，咁啊，禮拜日咪又係同佢哋補習啦，去周圍去啦。去補習啦，跑下馬仔唔得啦，當然啦，太貪心啦買得，係咁噶啦，贏一日輸幾日嘅，咁都啱嘅，好正常。好，咁啊，日日都係睇到嗰啲咩裁員啊乜嘢，跟住呢，我哋日日經過嗰度。工廠區開咗間兩餸飯，任食兩餸飯，79蚊，連嘢飲，哇，抵到爛啦！即係你食得到2盒飯，飲得到3罐啤酒，你乜都翻晒嚟。你睇到銀行咁樣喐法，好快我哋又咁樣喐㗎啦，乜人都喐啦而家嚇。冇嘢好講嘛，人人都喐，阿婆阿伯又喐，學校社會又喐，唉，提都無謂。琴日前日，的士佬又話搞嘢。哇！佢仲差過啲送外賣喎，即係我覺得送外賣唔差喎，應該咁講。我覺得送外賣唔差喎，送外賣係團結到喎，起碼佢哋係團結到，幾個鐘唔送嘢，OK 喎，佢係團結到。你嗰的士佬，唉，真係算把啦。最主要呢，其實唔係的士佬搞事，即係你的士佬呢，佢唔會搞嘅，因為呢，佢唔揸依度揸嗰度，唔揸嗰度揸嗰度，係你買咗牌嗰啲呢，由20幾萬炒到700幾萬，而家再跌翻到200幾萬、100幾萬落去兩隻色，係你自己個問題。你炒完衰咗。然後呢，就喺度呱呱嘈，喂，投資買咗個牌包升嘅，而家又話仔傳仔，屌我買咗隻股票啊，
跌到啊冇埋啊，連渣都冇埋啊，就係噴噴 Q 介紹嘅死人噴噴 Q 1076真係噴噴 Q 呢個撲街走咗個加拿大收錢叫你哋去買，真係兩邊收，冇渣都冇咗啊，係。咁你而家依班友有咩好講？即係呢啲人真係呢班友，唉，算罷啦。即係好多人都冇講到出嚟，即係成日即係會講佢哋咩啊？其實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，即係你個顧客係個問題大到係點啊？係去到人哋寧願俾貴搭 Uber 都唔搭你，呢一個先係好大嘅問題。人哋搭 Uber 唔搭你喎，幾大鑊啊！人哋搭 Uber 要俾貴啲，我搭 Uber 要俾貴啲，我都唔搭你。即係我唔係如果經常搭嘅，即係佢就一來我女經常搭嘅，咁我就俾佢搭的士嘅。其餘嗰啲全部都係搭 Uber 算啦，通常都搭 Uber，大多數都搭 Uber。可能搭咗幾日的士，好少係搭的士。咁個問題係你個差度服務個差度係一個點日日都個個禮拜有新聞㗎，唔好講日日，個個禮拜前兩日就係唔知襲人哋架車，仲要鬧人哋嗰架車裏邊啲乘客，私家車可能嗰個 Uber 點樣啦，人哋遊客嚟嘅，人哋同佢講話我遊客嚟嘅，仲要抱住個細路，我有個細路，哇惡成咁嘅！琴日就一架新界的，人哋講咗3個地方佢都話唔去，最後尾話只係去元朗咁樣，即係離晒譜，即係咩？即係而家係咁嘅服務，又要夾住個牌價，又話乜，你點會有得升啫？遲早冇噶嘛，呢個行業係大家都知㗎。整電話亭嗰啲都冇啦，數散眼嗰啲都少啦。你冇㗎，開始係冇呢啲部門嘅人。你的士你遲早都係冇㗎。你而家捱緊，你嗱聲賣咗個牌啦。仲有搞乜嘢都搞唔成嘅，乜都話我要做乜，都冇次做成個。講嘢講到有陣時佢直播我都睇2句，睇完之後我都覺得聽佢講嘢算罷啦你。我捱埋今個禮拜咧應該好啲嘅，最辛苦應該係聽日，今日都姐姐都辛苦，我叫我媽姐姐6點幾好出門口帶嘢嚟。有陣時覺得星期6日睇住細路做功課真係浪費晒啲時間，嚴重浪費，簡直喺度燃燒自己人生。所以我同我老婆我真係辛苦你啊，生咗你出嚟，要你喺度捱苦。本應唔使讀讀書，唔使食，又望過你，真係我對唔住你。
早晨啊！哇，好難得喺度見到喎。哦，放工見啊！係啊，涼浸浸啊！見到個女同學都去驗身，我都想去佢哋，因為我都發覺好多地方都唔妥，去睇睇有咩問題，搞搞喎。咁咧，最近又聽到喎，拉咗個白牌車司機，原來係黑工。咁啊賴嘢啦，租架車俾佢喎，點咧？咁啊，之前2年又話我哋裝修嗰度又話驚有黑工啦，咁影相嗰度又話有黑工啦，8嚿水一日點做？Big day 8嚿水。所以唉，點會唔死啊？你全部都黑工，我哋變咗澳門，都賴賴地嘢。咁
睇星期六上晝聽咗個節目，咁佢係講啊，佢喺台灣住，咁台灣佢一動息就請一個保安，嗰個女保安70歲嘅，咁啊而家又要俾人炒啊，咁但係咧，佢話咧，佢係幫佢睇樓啦，但係呢個人又好好喎，又幫佢收埋貨啦，幫佢哋有陣時咧連到付咧佢都俾埋錢先，仲要影張相俾個戶主，呢啲唔係保安做噶嘛，咁佢係做埋，咁啊但係佢話佢冇得撈啦，因為咧佢嗰個立案法團嗰度咧就唔用佢，因為咧。就梗係有啲嘢啦，成世就話佢攞錯件啊、收錯件啊，成世想喐咗佢。咁嗰個網台嗰個人就話，真係台灣咧，即係表面寫嘢都會寫得好好，但係咧實際上佢嘅操作佢都係都係唔係咁夠好，而且咧，佢話嗰個立案嗰個法團嗰個主席咧，就嬲咗佢等嘢嗰啲租客喎，佢唔係住客，因為嗰等嘢咧得3個租客嘅啫，其中一個就係我朋友，就係香港人，即係唔係朋友啊，係我聽網台嗰個人，咁所以咧，佢都覺得賴嘢啦，因為佢之前咧。見到個阿姐落大雨，咁佢係車佢翻屋企啦，可能俾佢見到。咁而家講開就係嗰個保安咧，嗰啲行為咧，佢哋就話屬於嗰啲人咧指下個鼻啊，叫佢做啦。咁有啲人咧就好中意要落手續嘅，你又要手續點，又要手續點先做。喺職場上，我就屬於咧，你指下個鼻，我咪同你做咯，係咪先？但係咧就未必有好結果喎，因為咧你破壞咗個規矩嚇，人哋又唔會因為咧，人哋唔會因為你篤下個鼻就話你咧，佢就會同你做，就覺得你有用喎，因為咧佢喐你咧，你都冇辦法。咁我自己喺我自己個工作上，我就係，你指下鼻，你話咩啦？即係其實我嘅諗法就係，我做到咪做咯，係咪先？做到咪做咯，冇話做唔到就話啫，做到咪做埋俾你咯。因為咧，你個個都有依樣嗰樣程序嘅，咁你咪搞到好，即係一啲好簡單嘅事，或者好已經係我哋已經係得架床疊屋嘅程序咧，又再架床疊屋咁梗係啦，受害梗係而家自己啦。你睇個保安都係㗎你幫人做咁多嘢，人哋就係話你一樣嘢你收件收錯，但係其實最後尾佢話佢冇收錯件㗎，嗰人又攞翻件㗎冇嘢嘅喎。就乘機人哋就即係都而家都係，即係唔好話香港，台灣都係咁㗎。不過我自己呢度情況都係咁上下嘅，咁我哋呢度就佢就唔會話你做錯媽，佢即係話冇做喎，冇幫手喎，冇嘅，冇你份嘅，咁樣嘅，咁所以都冇所謂啦。其實我都係打份工，咁禮拜5睇下，喂，仲有冇嘢執啦？阿 Trump 又話加50% 關稅，歐盟都話玩完 A 又玩 B， 玩完 B 又再玩翻 A，A 完咗啦 ，B 又到期又玩 B，咁
睇到我睇緊 AMD，可能 AMD 跌到107，都係唔好買啊，都107啫，我買113、107，係咪留翻住應該再跌低啲啊？唉，點知轉頭佢又升翻去110，你都吹漲，吹佢唔漲，好似人哋已經習慣晒。我都覺得可能係阿侵自己，自己一齊玩，咁啊人哋又跟埋你一齊玩，咁你點知你越玩個波幅就越嚟越細。不過咧就暫時慶幸冇一癲就癲咗去英國，咁其實我香港都好多嘢要牽掛住嘅，好多嘢，同埋咧我屋企個情勢唔係咁好，去到英國啊大鑊，因為最大個問題係咧你過慣咗某一個生活，你去到嗰度，然後你要跌翻低落去，你得唔得先？呢個問題你得嘅就話啫，如果你即係有啲人係唔得噶嘛即係口講咗，得我得我乜，屌你真係要問清楚自己心裏邊諗法先，少少都唔得，再加上你年紀，所以即係一定要 keep 住自己個心態，即係心態要強大。然後就再保持翻個體能，咁心態強大第一嘅，體能係第二嘅。咁你如果你唔係你10+1冇嘢㗎，你去到嗰度揾到工，你加 N 我唔驚啦。係細路仔讀書煩啫，即係依樣嘢係最煩，即係去到嗰度，因為佢收正價啊嘛。你10+幾冇所謂，你幾多20+都冇所謂㗎，係咪啊？你我喺嗰度落咗席啊，即係落咗腳，咪同一樣翻工放工，係習慣下啫，習慣下個天氣啫，冇嘢。即係你永遠係攞到最壞打算咧。其實呢個即係雖然講啲廢話，但係真係呢個係好，呢個係好基本嘅，其實係。所以佢即係我冇做呢個抉擇，其實我真係當時我都係覺得都即係其實我到而家我都有咁嘅諗法嘅，但係你冇做呢個抉擇都係啱嘅，你因為暫時都係唔容許。其實如果我自己我真係去邊我都係一樣。因為我到某個年紀已經係好多嘢都物慾啊嗰啲都少咗，食慾都少咗。你舊時可以朝頭早要食依樣食嗰樣，我琴日食多少少麵，我琴日應該食咗睇下先幾多麵啊，1、2、3、4，食咗4個麵，但係我冇肉類，我都好驚。早餐食咗大半個麵啦，加塊麵包，淨麵。下晝食咗幾粒雞肉啊，嗰啲咩珊瑚啊，咁啊一個麵仔啦，鳥貴族嗰啲好少嘢。跟住翻嚟肚餓，食咗個公仔麵，真係食晒。夜晚又話食咗一個嗰啲咩麵啊？都唔知佢哋喺邊 Q 度買嗰啲啊，喺無印買，跟住食咗半條腸。2片嗰啲牛肉，咁其實係我呢個年紀食咁多麵4餐死緊啦！4餐麵你點消化？血糖都大把升上去啦，你搞佢唔掂。所以食少啲都好啊！而家我都習慣自己煮，我翻嚟自己煮，我覺得啱自己口味。喺街同佢哋食嗰啲，我真係完全。鹹到嘔！嗰日買嗰2嚿麵翻嚟，鹹到講唔出嘅鹹，
洗腎餐嚟嘅，簡直係食完要洗腎嗰啲嚟嘅。所以真係，唉，古靈精怪人。今日咧出門口已經頭痛牙痛，因為琴晚瞓得唔好，3點幾就已經係醒，所以有啲壓力，又牙痛又頭痛，即係個牙較痛，頭又痛，所以我都覺得今日踩慢咗好多。雖然早咗出門口，但係都係慢。